之前犯錯過嘅事，我已經係好後悔啦。點幫你啊？你話俾我知。我好想小婉姐姐你幫我。點幫啊？你話俾我知。但係咧，我犯咗一個小小嘅錯誤。咩錯誤？我老公佢話要同我離婚喎。係咩錯誤？出軌？點講咧？小婉姐姐係啦。我犯咗一個小小嘅錯誤。係咩錯誤啫？我之前可能我自己唔知點講咯，小婉姐姐，我就犯咗一個小小嘅錯誤。咩錯誤啫？我喺出邊有朋友。喺出邊有朋友啊？係點樣嘅朋友啊？異性嘅朋友。異性嘅朋友啊？係。你點樣話有個異性朋友？你結咗婚係嘛？係啊，小婉姐姐，我就犯咗呢個錯誤。然之後咧？我老公話要同我離婚喎。小姐姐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勸下佢？點勸啊？因為呢件事係咁嘅，我同我老公結婚10年啦。我同我老公結婚10年，4年後呢，我就生咗我仔。我老公呢，佢皮膚係比較黑㗎，然之後呢，佢嘅眼呢係好似啲豆豉咁黑黑㗎。我個仔呢係白白淨淨㗎，而且呢嗰個眼睛係好大嘅。可能我仔呢就似佢阿爺吧，就唔似我老公吧。我仔呢就白白淨淨㗎。咁你話似佢阿爺啫，咩意思啊？可能隔代親咯，似佢阿爺咯，祖先嗰啲咯，就唔似我老公咯。我老公係比較黑噶咯。咁你話犯錯誤，咁到底點嘅？你搞到亂七八糟嘅。小婉姐姐，我都好醜咯，就係我之前識到一個異性嘅朋友嘛，犯咗一個錯誤嘛。即係你同人哋搞過嘢。冇咁講啦，小婉姐姐，我都好醜噶啦。咁你搞過嘢，你講埋佢先啦。我就係同異性嘅朋友就出軌過一次。然之後咧？然之後我4年後生咗我仔，我老公話佢唔信個仔係佢嘅喎。因為我仔生到白白淨淨啊嘛。我老公呢，佢皮膚係比較黑嘅，然之後佢嘅眼呢就係細細，好似啲豆豉眼咁。可能個仔呢點講呢，就似佢阿爺祖先嗰啲咁樣咯，就唔似我老公啦，係咪先？但係我老公呢，就聽到出邊嗰啲風言風語，話我仔唔係佢嘅喎。佢依家要同我嘈交啊！佢話我仔唔係佢嘅，同我嘈喎。但我做咗對唔住佢嘅事喎。咁你又確實係啊嘛，咁你係出咗軌啊嘛。小婉姐姐，呢啲事我唔知點講啊。係啊，其實你係咪有種刺激感嘅啫？同我老公有咩矛盾啫？冇咁樣出咗一次軌。我可能係之前行差踏錯過一次嘅咯。其實我係好愛我老公噶。你愛你老公，點解你要同人哋瞓覺啊？唔知啊，或者點會唔知咧？可能我都唔知點樣，就係識到一個朋友就乜嘢啦。我呢啲嘢都唔知道。即係摸下摸下摸出咗情緒啊，定係傾下傾下傾出咗情緒嘅？咁如果你好愛嘅就係摸出咗情緒嘅啫，冇理由傾出情緒。如果你愛佢嘅，你嘅情緒價值肯定喺晒你老公嗰度嘅。摸出咗情緒係咪？我之前係同佢出去食飯識到一次啫，我後尾我同佢冇聯絡啦。咁問題係你咁樣都摸出情緒，就證明唔係好愛噶咯。你個心即係你個心靈同埋你個思想愛，但係你個肉身係唔愛佢嘅，因為你隨時咧可以渡人哋，即係渡人哋過，即係幫人哋渡劫嘅。唔係噶，小婉姐姐，我可能係當時咧係飲咗8+1噶啦。嗱，又嚟咗8+1嘅，等邊個連上嚟嘅？嗱，個個人都係嘅，酒醉3分醒，姐姐你唔好講大話喎。我冇講大話，我真係出邊識個朋友，後尾我就同嗰個朋友我就冇聯繫噶啦。咁你搞咗一次就冇聯繫啦？冇啦，冇聯繫噶啦，因為我覺得我好愛我老公，我對我老公唔住嘛。明白。咁你賴咗，你姓咩噶？我姓張噶。你姓張噶？唔好意思啊，因為咧我差多咧，以為咧你同我同姓，因為我姓黎嘅。唔係嘅，小婉姐姐。咁點算啊？咁然之後佢懷疑，咁你咪去做咗檢查？我老公懷疑我咯，佢就要同我嘈交咯。咁你有冇去做親子檢查？懷疑同你嘈交，齋咁樣離婚啊，定係做咗親子檢查離婚啊？我老公要求我去帶我仔去做親子鑑定。咁係發現咗個仔唔係你嘅，唔係佢嘅。係啊，小婉姐姐出到一啲狀況，就咁樣發現，查出嚟我個仔同我老公係冇血緣關係嘅。小婉姐姐，你話點算啊？翻嚟我老公又打我，佢話我俾綠帽佢戴喎。咁咪只能夠拜拜咯。我真係唔知點算啊。只能夠拜拜咯，咁咪點算啊？咁你能夠點樣？你老公能夠接受你個仔嘅，咪繼續喺埋一齊咯。唔能夠接受嘅，只能夠係分手噶啦。我以前係犯錯一次啫，後尾我唔會出軌噶啦。你唔會出軌問題，你連佢上嚟啊，睇下佢能唔能夠原諒你咯。我哋唔係話個個人都可以原諒，咁有啲錯誤係唔可以原諒噶嘛？你明嘛？咁又係嘅，我老公依家個情緒佢好唔穩啊。好唔穩定都只能夠係咁樣嘅喎，大佬。佢話我俾綠帽佢戴啦，依家佢個情緒好唔穩定。真係幫唔到你喎，姐姐講真嘅喎，佢唔穩定嘅，要麼你連佢入嚟，要麼同佢傾傾。因為唔係話個個男人都可以接受得到呢種咁樣嘅出軌行為，咁啊突然發現個仔又唔係佢嘅，係咪？小婉姐姐，你幫幫我啦，我好愛我老公。點幫你啊？
哎呀，呢啲點講咧？反正我之前犯錯過嘅事，我已經係好後悔啦。點幫你啊？你話俾我知。我好想小婉姐姐你幫幫我。點幫啊？你話俾我知啊。可唔可以連我老公上嚟？點連你老公上嚟啊？你俾個 number 我點連佢上嚟啊？我而家我又唔敢同佢講。你唔夠膽同佢講，點唔夠膽同佢講咧？佢咪查得到㗎啦咩？係查咗啊，但係我依家我係想維護我嘅家庭咧。點樣去回咧？呢個小朋友唔係佢嘅，你叫佢點回咧？或者佢好窮嘅，窮到冇男朋友，即係冇老婆嘅，搵唔起老婆嘅，咁樣佢可以將就啲啦，同你生個二胎咯。咁如果你老公係家庭條件係唔差嘅，你家庭條件好唔好啊？家庭條件係可以嘅，唔差嘅，所以我一直要維護。點維護啫，姐姐？如果佢樣樣都好，佢要你嚟做乜嘢啫？唉，我唔知點講啊，小婉姐姐，我就想你幫幫我咯，我係自己犯錯嘅，依家我都後悔死啦。幫唔到啊？冇咩好傾嘅，就仆街嘅朋友仔有冇人能夠幫下佢啊？你幫幫我咯，小婉姐姐。有冇人可以啊？有冇人幫佢啊？你話俾我知啊！有冇辦法啦？你話俾我知啦，嗱，我就自問冇辦法噶啦，真係嘅，點幫法啊？你話俾我知啦。人哋有錢又即係有錢啊，有錢啦，有能力啦。錯啦，小婉姐姐，我依家知道錯啦，錯冇用噶，有啲嘢錯咗就錯過咗噶啦。有冇人有辦法噶？我自問冇辦法啦，老實講啦，冇啊。啊，呢個人連咗上嚟嘅，你講要唔要搵個第二個男人啦？喂，小婉姐姐，係你好啊，哥哥，你有咩辦法啊？冇辦法啊，有咩辦法？冇辦法咪只能夠放你落去咯，姐姐。有咩辦法啊？我有冇啊？有冇辦法可以幫幫我，小婉姐姐？冇。我真係唔捨得我老公噶。唔捨得你就唔會走到呢一步，唔捨得你就唔想得，唔會同人哋瞓覺，唔捨得你就唔會同人哋有小朋友。你肯定唔止一次嘅，你肯定唔會一次嘅，肯定唔止一次嘅，而且你仲講埋大話。冇啦，小婉姐姐，我後尾同嗰個人我斷絕個關係啦，冇啦。冇可能嘅。我依家就係想回歸家庭。回歸唔到，因為我冇辦法原諒你，除非我一無所有，除非我低姿爛毯。唔係，小婉姐姐，就算一無所有，你唔會同會做咩唔會啊？如果我乜嘢都冇，乜嘢都冇嘅，我連食嘅快餐嘅錢都冇嘅，咁我咪要翻你咯。但唔係喎。呢個第一嗱，呢個又係男人嘅底線，冇可能話啊，你出去偷我老婆出去偷食，同外邊嘅契哥，我幫外邊嘅契哥養便宜仔噶嘛。冇辦法。姐姐啊，我覺得你之前你老公未發現，應該你嘅行為舉止都唔會話好安分守己嗰種人咯。係啊。如果唔係嘅，你老公冇可能話睇你個樣，出邊啲人講話唔似你老公，佢就去驗 DNA 嘅。咁你啱先你仲話俾我知喎，姐姐，你仲話俾我知咧，你個小朋友同佢阿爺隔代遺傳。老實講啦，咁個小朋友係咪佢阿爺啊？如果咁樣嘅，你問呢個問題，我話你聽，我有發言權，因為我個仔，我老公咧就好唔係高嗰種人，1.6米嘅啫，我就1.62米嘅。然後咧，我老公好黑嘅，但我個仔咧就瓜子面型，我老公就圓形嘅，圓面型嘅。人哋個個都唔敢喺我面前唔敢講話我個仔唔似我，但係咧我直接講㗎，我同我老公講，我話你個仔唔似你啊，使唔使我哋帶移民 DNA 啊？我咁講呢話咯。嗱，老實講啦，如果咁樣嘅，你咁樣就暗示㗎咯喎，我暗示嗰個朋友係你家公喎，老實講喎。講真嘅喎，嗱。但係我個仔又唔似個老豆，又唔似個爺喎，但係似我老公嘅阿爺喎。你好啊。咁我想問下你個仔到底似唔似你個家公嘅？阿姐姐，阿姐姐啊，我個仔係唔似我家公噶。咁唔似你家公咪咯？你仲話隔代遺傳，又話佢啲祖先，你都講大話嘅。可能似呢明姐姐啊，阿呢明姐姐啊，我喺呢度。係啊，我想問你咧，你好似滿口大話，知你粒珍珠靚啦。係啦，我真係後悔咧。好多想講啦，但係呢啲冇費事話嘅啫。我依家真係回歸家庭，我依家後悔咧，小婉姐姐，你可唔可以幫幫我？唔信咯，點解你會一次就會中咧？嗬，連老公咯，解釋下。連老公咯，或者唔係佢只要去到你啊，點同佢老公解釋？我唔小心俾咗老虎你帶，仲生埋個便宜仔出嚟。你話得咁樣啦，或者可以約你老公上嚟傾下嘅，我覺得好渺茫咯。你哋覺得渺唔渺茫啊？我覺得冇得傾嘅，邊個男人忍得住啊？邊個願意？養咗咁耐？係你個仔幾大啊？我個仔4歲。咁4歲好彩都唔係養好耐。喂，你好啊，二玲。喂，你好啊。我點條明路你行下啦。咩啊？揾翻你個仔嘅親生老豆啦。係咯，但係人哋都有家庭啦，人哋會點同你喺埋一齊咧？冇可能嘅，我依家都後悔啦。你後悔冇用啊，冇可能原諒。如果你老公係客家佬，絕對可以原諒，但唔係。客家佬都原諒唔到啦，喺咪上嘅話俾你知。客家佬唔知喺邊度啊？客家佬你喺邊度？你能唔能夠原諒佢啊？嗱，仲有咧，點解會一 Q 就得嘅？係咪真係咁巴撚閉啊？仲有就係話咧，你自己即中喎。係咯，咁即係你自己生理期身體比較好咯。你身體比較好都係你係一個成年女性，你應該知道自己安全期同埋唔安全期。你唔安全期，你都俾人哋欺，證明你唔中意你老公嘅，你隨便喎。姐姐冇講啦，我依家都後悔啦。舉手。你講。咁樣你仲有冇個仔嘅親生老豆嘅聯繫方式咧？係啊。冇嘅話，不如獨自撫養咯。但係咧，你可以報，可唔可以喺公安斷絕咗關係，唔聯繫㗎。但係咧，阿姐姐啊，我想問咧，點解你4年之後，你老公先至發覺唔似佢嘅？
點解而家先？結咗婚4年，唔係㗎，會長下越長越唔止嘅其實。因為我個仔唔似我老公係生得係比較黑㗎。唔係我明啊，但係你個仔4歲啦嘛，咁你老公幾時提出離婚啊？你哋幾時去驗啊？咁你明我想問你，你係咪比較黑？你老公婆得黑嗰啲人啊？做 DNA 出嚟嗰時，我老公就話要同我離婚。無端端點解會去做 DNA 啊？唔似咪做咁。啫，你係咪兩公婆都一樣咁黑先？出世然後你個仔就好白之粒人先？一出世之粒唔係豆豉眼啊！如果係咁嘅情況下，姐姐啊，我同你講，如果你唔黑，你老公黑咧，佢可以遺傳你噶嘛。如果係咁嘅，你老公冇可能直接就去驗 DNA 懷疑你嘅，絕對係你平時嘅行為舉止，你都唔係一個安分守己嘅人。帶到手指公添，頂你！我已經係回歸家庭㗎啦，我係你冇講實講㗎回歸家庭啦，真係冇用啊，姐姐。佢只係影人粉。我個仔係俾出邊嗰啲人閒言閒語講，梗係講啦，唔似樣嘅，係咪先啊？嘛，我老公係比較黑啊嘛。係咪好靚仔㗎你個仔？你真係咪好靚仔啊？如果係啊，係好白淨㗎。我好靚仔老公係比較黑嘅，㗎。嗯。我舉手。啊，你講聲。唔係你做出啲咁嘅嘢嘅話咧，人哋幾多閒言閒語都冇用，明唔明啊？冇錯啊！冇用嘅，姐姐，我祝君好運啊！如果你得嘅，即係如果你可以約到你老公上嚟就約啦，我就唔打噶啦。其實咧，姐姐你我覺得養咗幾年，咁樣仔先知道係自己嘅真係。即係自古呢個女干字奸情出人，即係奸字出人命咧，都已經係流傳咗百世噶啦。你仲叫我打過去嘅，你攞景定係贈慶啊？係咪先啊？老公咩脾氣先？係咯。我老公依家嘅脾氣，佢就日日同我嘈交咯。咁嘈有咩意思啫？即係嘈緊啦，嘈緊啦。做到親子家庭翻嚟就嘈交噶啦。我同你講一個好實際問題，你老公啲脾氣差唔差先？暴唔暴躁先？唔暴躁嘅已經佢都唔會打佢啦。好好噶，以前係好我好同你講啦，嗱，就算你回歸家庭，你有插嘴先，你聽我親子家講埋先。庭翻嚟就唔好噶啦。你聽我講埋先好唔好？嗱，如果佢係咁樣嘅話，就算佢原諒咗你，又會即係同翻你一齊，佢越諗越唔爽，可能對你個仔做出啲乜嘢有生命危險嘅嘢都唔出奇，好偏激㗎。養咗幾年個仔唔係自己嘅喎。你冇講嚇我係嘛？我講嘅係真嘅，講嘅係真嘅。好後悔噶啦。咩叫人性啊？係啊。你明啊？你冇成日講你後悔啊！你去藥店睇下邊間藥店有冇後悔藥食。如果有後悔藥買嘅，你老公可能會原諒你；如果冇嘅，你就帶住個仔就自己走啦。但係我哋仔同我老公都相處咗4年啦，我哋都係有感情啊嘛。咁好感情，如果同你瞓覺瞓下，突然間3更半夜瞓唔着，諗埋一邊啦，哎呀，個隔離房整。算啦，唔係話我有感情就唔係相處咗就得嘅，有時候咧底線破咗就破咗噶啦。算啦，到做翻單媽咪係啊。我個仔同我老公有咗感情，有冇4年啊？我仔唔係啊， 4年啦。姐姐啊，咁你本身你都同你老公有感情㗎，你先至同佢結婚㗎，咁點解你無端端又出去整多個咧？你話啦，呢啲嘢過去我就唔好講啦，反正就係以前係我嘅錯誤啦。你全部滿口你都大話，根本你就冇人，根本你都冇句真，你點會整一劑就已經可以中招？我唔明咯，你嗰時執咗好多劑㗎啦。咪就真係係咯嘅咧，係我身體比較好嘅原因。有邊個可以執一劑就中嘅？咁可能真係注定㗎咯，因為你自己唔注意咯。我生我個女執咗3年先有啊，人哋一劑啊有啊陰公。你獨生係咪啊？Miss Jo啊，你我唔係獨生。公平嗰個你查嗰個咧，如果你覺得我都係身體有問題嘅。啊，公平嗰個，你覺得我鳩噏，你可以連上嚟講。我鳩噏啊！打你個唔公平又話講啫。我啊嘛，話隻姣婆已經喺度鳩噏啊嘛。你話冇鳩啊？你冇鳩啊啫嘛？嗰啲鳩噏嗰啲更加唔識鳩噏，所以敏感連上嚟咯。嗱，姐姐，我勸你好自為之啦。如果得嘅，你約你老公上嚟啦。如果我約你老公呢，啲人又話我拉流量八卦㗎啦。係啊，你自己拉你老公上嚟咯我依。家唔敢嗌我老公啊，佢依家都鬧我啦，做到鑑定出嚟。但係咧，我真係又唔想離開我老公啊。其實我想問你做鑑定嘅時候，你個心態係點樣㗎？你覺得係有機會中係你老公啊，定係中你前面嗰個？係咯，呢啲佢而家都喺度諗緊。係嘅。我諗住根本自己都係我老公。你諗住係你老公嘅，哦咁樣，但係你真係太犀利啦！你咁樣出去因為偷食，講真啦，你都唔做安全措施，咁你啊真係有啲問題咯。咁如果係咁樣咧，就太隨便啦。啊，多謝呢個朋友仔嘅心心啊，阿明哥多謝。嗱，我放你落去啊，我祝君安好嚇。自己都而家先至嚟事後後悔啊，咁冇辦法㗎啦，冇後悔藥食㗎。係啊，除非你叫到佢上嚟啦，到底聽聽你係咪滿口大話定係點樣嘅啫？放你落去姐姐。小婉姐姐，你等一陣啦，我嗌下佢上唔上嚟先啦。真係啊！等一陣啦。唔係嘅，咁都得。真係好想，我真係好想你幫我咧。咁你快啲啦你快啲啦，嗌上嚟但係仲大鑊，我驚。唔係驚啊，好仲大鑊啊！我又好怕我老公鬧我。咁你你叫啦，勾人哋勾三搭四都唔怕啦，你老公鬧你有乜好怕啫？我依家唔會勾三搭四啦，呢啲係以前嘅事噶啦，你哋信我啊！你哋冇個個鬧我啦，我依家真係唔知。你叫咗未啦？不如咁樣啦，我放你落去，下邊有好多人連咪嘅，你等下連咗上嚟，你連翻上嚟話俾我知好冇？藍牙連接成功。點樣？等啊！你等等啊，我問我老公先。我哋唔係鬧你，係幫你分析問題。我知道啊，小婉姐姐，所以你叫你老公先得，你都講嘢啦，你叫佢快啲啦，係。等先，我打個電話俾佢，我問佢。強扭嘅瓜唔甜嘅咧，或者10分鐘連上嚟啊，好冇？姐姐你你又帶住條咩鏈啊？等我2分鐘，小婉姐姐你等我2分鐘，小婉姐姐等我2分鐘。 2分鐘啊，佢都忍唔住。你穿咩手鏈啊？幫我嘅咧。白玉㗎，你個係緬甸玉㗎。
翡翠啊，唉，真係巴閉成巧嘅，你真係犀利，有富婆咁啊款，富婆嚟個，你嗰個戒指係17,000一個啊，一絲唔係10800，10,800。成個隻戒指差唔多成萬蚊係嘛？唔係㗎啦，我中佬㗎啦，呢隻戒指我人生嘅第一隻戒指嚟㗎。係嘛？你10,800買金好過啦，小遠升值嘅金。我一開始唔知啊嘛，算數啦。發信息，我依家發信息俾我老公，我嗌佢上嚟啊。哦，咁好咯。 3萬幾蚊一兩啊，你知唔知啊，小遠？小遠，我以後都唔敢話你走公平版，你話你戴珠兒繩啦。 3萬幾蚊啊！我以前喺公平就打完唔少於3次，我話睇下小遠又開始戴珠兒繩啦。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凡係以後有人叫我去飲嘅，你就話俾我知提前㗎。但係碼頭啊，睇下小遠而家巴閉狗你啊！真係㗎，我呢隻嘢咧，我呢隻嘢咧，我一行出街咧，我就即刻戴㗎啦。我話俾你知，我就路過加油站，我都要攞佢。我同你講，你知唔知啊？N 年前啊，啲金啊先係幾千蚊一兩隻，哇！早知係咁買多啲啦嘛，你睇下3萬幾蚊兩啊！全世界啲人都知道我有隻隻戒指，係啊，如果食大我知啊，得未啊，姐姐？ 10,800啊嘛。我發信息，我老公冇覆我。嗱，咁你等下，如果連咗上嚟覆嘅，你話俾我知好唔好？好嘅，好嘅。好嘅，放你落去啊，拜拜。拜拜啦。